我去廁所先啦。哦，唔該啊。總之過咗琴晚之後咧，我先發覺原來佢係咁快㗎。你估下佢用咗幾耐？1分鐘都唔使啊！我真係未見過啲咁快㗎咯。你嗰邊啊？哇，咁耐啊！唉，同我嗰個真係一個天一個地。BB， 你做乜無啦啦喺度喊啊？係我對你唔住咯，我估唔到原來你係介意我快㗎。你喺度講咩啊？我頭先同啲 friend 喺度講緊個外賣 app 啫嘛。app？係啊，用呢個 app 嗌外賣就係要3秒鐘咋。你話快唔快啊？哦，原來係咁。對唔住 BB，我唔會再嚟。你做咩偷聽我講電話？對唔住，唔好意思，我錯，對唔住。外賣到啦，你仲唔快去攞？即刻。喂，好彩頭先我醒目咋，佢話我哋講緊個奧秘 app， 如果唔係，我諗佢要自殺啊！個 app 邊快得過佢啊？佢嗰啲激光嚟㗎。光嚟㗎。